咁好多朋友咧都問我咧，即係做美容院咧係有啲乜嘢做㗎？我哋嘅日常嘅工作係啲乜嘢啊？其實係唔係淨係話幫人做 facial 咁簡單嘅喎。咁我哋要做一啲嘅可能係一啲客人嘅管理啦，我哋要將佢嘅記錄咧要寫低啦。咁同埋咧要 follow up 佢哋嘅進度嘅。咁每一次咧，我哋都需要同客人去檢查皮膚啦，然之後咧去啱佢究竟個狀態係點樣嘅咧，去幫佢選擇佢嘅療程嘅。咁仲有咧就係護膚嘅產品啦、儀器啦，其實係都根據佢嘅皮膚需要咧，我哋去決定嘅。咁如果亦都要教導客人啦，係點樣去護膚，譬如屋企要點樣護膚啦，美容院究竟係幾耐嚟做一次啦？咁同埋咧，無論做咩療程都好，防曬嘅功夫咧係唔能夠缺少嘅喎，因為紫外線咧係會傷我哋皮膚噶嘛。咁所以咧，我哋都要教育咧我哋嘅客人嘅喎。